做咩？今日又唔係晒，我哋唔係今日嚟探店，使唔使戴眼鏡啊你？咁我哋係扮香港人過嚟幫啲父母提前過嚟探店先，一陣去挑剔佢噶嘛。咁如果一陣佢報得我唔好嘅話，我禮嘅我發上去網報去啦，數佢啊，萬一認到我點算啊？即係你覺得戴住副咁嘅嘢，人哋就認你唔到噶咯？我起碼要知道下先咯。咁啊係，因為睇呢一個係喺呢一個灣區裏邊，亦都係行呢個叫 CCRC 嘅呢個模式。咁亦都係呢個灣區養老嘅一個幾唔錯養老社區。咁啊，今日我哋一探究竟，陳你扮我大哥，你記得幫我挑剔佢喎。好細佬啊，知啦。難得扮嘅，做啊，難得做你一個，到好粗波老師。細佬，係係，嗱聲大佬聽下先。哥，好。岑生係嘛？你好，係你好。係啊，咁想帶個屋企人過嚟，爸爸媽媽想了解下你度呢個社區，咁麻煩你我哋介紹一下啦，好唔好啊 ？OK。我哋你要拍攝嘅咩？係我拍俾爸爸媽媽睇嘅。OK，可以啊。好，呢邊啊。睇下，因為佢哋有了解過，咁但係就即係未嚟到實體，咁我哋作為隻仔女啦，咁啊帶埋我哋大佬呢個大哥細佬，係啊，咁所以睇下我哋實體過嚟睇睇先，拍啲視頻俾佢睇下啱唔啱。OK， 好嘅，歡迎啊！佢哋住邊度啊？我哋喺香港嗰邊過嚟嘅。我哋而家呢邊好多港人啦，我哋而家長住嘅港籍都佔咗1/3多啦。基本上今年應該會差唔多一半外地人，一半港人嗰個規模啦。香港人都多㗎係嘛？係啊。即係因為我爸爸媽媽，我哋知啦，我哋爸爸媽媽好活躍㗎，一定要社交嘅，佢坐唔定嗰啲人嚟嘅。可以啊，我哋呢邊都好多活動嘅，每日會組織好多興趣愛好活動。係啊，我哋介紹下啦。講粵語嘅人多唔多啊？一半左右啦，因為基本上長住嘅長者，香港籍嗰度佔咗1/3以上啊嘛。包括廣州本地嘅同埋周邊嘅，加埋全國各地嘅，基本上嚟講係一半半左右啦。都幾好喎呢度。呢度係我哋第一棟1號樓。一號樓嘅主要配備咧，就會有我哋嘅餐廳啦，同埋24小時值班前台啦，同埋嗰個熱冷室。你講呢邊咧，就你哋比較關注嘅就膳食，因為我哋係一個禮拜要換一次食譜嘅，早午晚3餐都唔同。即係講特別以早餐嚟計咧，粥粉麵包都有，同喺廣州飲早茶咁差唔多嘅。早茶啱晒啦，你睇過係啊。最後咧呢度咧就有我哋每日嘅活動行程表，所以睇到咧，即係講琴日咧，我哋就有一次外出黃沙嗰個三面島咧，就係一個外出遊玩，1個月有一次外出遊玩活動嘅。每日嘅咧例牌咧早上咧9點到9點半咧有個晨練啦，晨練完咧又會有合唱團啦，包括每個禮拜1、禮拜3、禮拜5有個3點3嘅下午茶啦，包括平時啲手工、書法、繪畫、唱歌、跳舞、瑜伽舞蹈啊，包括睇電影啦，即係每日嘅活動行程都唔同，根據你自己興趣愛好可以自由參與其中。我哋會有好多社團，譬如講有個木棉嘅戲曲社團，就京劇愛好者組織一齊嘅，包括無頭走獸嘅社團，包括呢度嘅咧仲有個合唱團，包括我哋有個門球嘅每日都可以組織自己嘅興趣愛好活動參與其中，一頁都顯示唔晒。係啊，我哋每日嘅活動行程好多嘅。呢度咧我哋24小時嘅班全台，所有平時嘅話管家嘅，包括你哋房街。只要一件呼叫管家件咧，可以呼應嘅24小時值班嘅。呼叫完之後咧，包括你帶個空牌可以緊急呼叫功能，按咗呼叫嘅話佢定位。包括呼叫，我爸媽連手機都唔係好識用㗎喎。好簡單嘅啫，就係中間佢有個按鈕，直接撳落去就得㗎啦。一件操作。包括房間嗰啲客廳、洗手間，包括床頭都會有嗰個緊急拉繩，直接拉繩就得㗎啦。因為佢老人家啲電子嘢啊，有時我哋講冇咩幾個鐘頭都講唔明嘅。所以好簡單，呢度咧就我哋平時嚟講，唱歌啊、跳舞啊、書法、繪畫嘅呢下大家聽戲曲排練嘅，睇電影啊。因為我做緊嘅電影啊，而家係京劇排練嘅，係啊排練啊，京劇排練戲曲係啊。但係岑生我話時話，我阿爸阿媽咧，即係呢啲咁文靜嘅嘢咧，佢可能唔係好啱，佢平時中意即係打麻雀啊、打啤牌嗰啲嘅喎。我哋呢邊最怕冇牌友啊。都有，我哋呢邊有個專門嘅棋牌室嘅，我哋帶你去實地參觀了解下。好，打麻雀呢啲係啊，我哋啲不能少啊。係啊，佢一個星期要打4、5場嘅喎。可以啊，呢邊嘅話，我哋呢邊咧相反，3台麻雀台咧，其實基本上都係2台多啲，仲有一台咧仲係空置嘅。因為呢邊咧其實個活動咧
根據你個人興趣愛好嚟講，佢哋參與嘅基本上係以集體嘅為主，麻雀嘅坐得太多，有啲中意嘅都係會少啲嘅。你哋爸爸嚟嘅話，可能就會更加帶動呢度嘅氣氛啦。係啊，但係啱先有個問題啊，陳生又係講起，即係你啱先講嗰啲食譜咧，我記得我哋阿爸阿媽飲早茶，佢哋雖然中意，阿爸會食辣嘢噶嘛。可以啊，我哋可以私人定製，因為我哋每日嘅食譜裏面咧，特別我哋講老人家入住前，我哋健康管理師、營養師會做個營養評估，根據你嘅興趣愛好，包括比如講高血壓、糖尿病嘅，有唔同嘅餐飲需求嘅，我哋會個性化定製呢啲食譜啦。鮮辣啊或者點啊都可以做嘅。個性化嘅定製嘅收費係咪有唔同㗎？目前嚟講都係唔變嘅，一樣嘅。即係都有。呢度咧仲有我哋平時嚟講睇書啊、雜誌啊、報紙啊呢啲熱冷空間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棋牌區域，啱先你哋關注比較關注嘅。因為而家咧我哋都有長者每日會過嚟呢邊嘅。呢度有電腦 AI 捉棋啦，同埋呢個麻雀牌啦，包括嗰邊圍棋啊、象棋啊，同埋而家比較流行嘅掼蛋啊都可以嘅。仲有呢個片區咧，就係我哋呢邊嘅一個音樂類型嘅。平時嚟講咧，有啲非洲鼓嘅教學啊、電子琴啊或者揚琴啊，我哋會請外面嘅專業嘅老師會嚟教學嘅。有音樂類型嘅愛好又可以參與其中。喂，呢個我好似阿爸阿媽識玩下嘅喎，佢可唔可以組織下開下班？可以啊，可以。即係佢哋有冇啲老友？有。比如講，而家我哋入住嘅長者會成立咗嗰個門球社團啦、合唱團啦、京劇社團啦，同埋無頭走獸啦，你可以成立一個非洲鼓社團都可以㗎。包括我哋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醫療板塊。第一個咧，我哋就有個叫康復評估室，入住前咧都會有啲康復訓練啊，同埋評估入住長者嘅啲身體狀況。我哋再量身定做個性化一個照顧方案。即係咪每一個長者有時可能佢需要護理嘅程度唔同，就喺度做評估啊？係啊係啊，評估完咧，我哋會做一個個性化嘅照顧方案啦，一對一嘅。呢度咧就我哋平時嚟講做啲小病小痛嘅康復訓練，比如講呢邊有啲疼痛治療儀啦、肌肉治療儀啦，都有唔同嘅治療嘅方案。呢邊咧仲有我哋嘅醫務室。目前嚟講咧，我哋呢邊咧就會每個禮拜一有個集中就醫同埋代取日，都係去三甲醫院祈福院。祈福院咧亦係港人嘅醫院，包括而家大灣區嘅醫療券，港人嘅醫療券可以喺祈福院使用。再喺我哋呢邊住滿半年咧，可以辦廣州嘅城鎮居民醫保。再辦理嗰個買醫保之後咧，佢住院就可以報銷。包括每個禮拜二、禮拜四、禮拜六咧，有我哋自己嘅商務巴士去到市廣路地鐵口啦。祈福院呢邊咧係我哋綠色通道合作醫院，小病小痛都係呢邊嘅話，我哋小胃炎。如果大病大痛咧，都係優先送到祈福院嗰邊，包括佢醫保啊、公費啊都可以。包括而家港人嘅大灣區醫療券，又可以喺祈福院使用嘅。咁都可以啊。幾耐到啊？呢度如果去祈福院嘅話，8到10分鐘左右啦，到10分鐘。係啊。呢啲都幾新喎。其實話時話呢度習總係幾耐開嘅呢度係？呢度正式開咗大概2年左右啦。所以都比較新。而家我哋落嚟嘅咧，我哋負一樓改造嘅一個活動區。因為呢邊咧係用我哋嘅停車位嚟改造嘅，所以空間，因為我哋而家嘅話1樓、2樓基本上就買啦。咁特別嘅，點解喺停車場度嘅？會唔會到時一陣佢哋落嚟打假球？係啊，冇人睇到咁咪不得了？我哋都會有緊急拉繩嘅，包括定位都可以呼叫嘅。呢度咧係我哋入住長者嘅一啲自己分個地俾佢哋可以種菜啊、種花啊咁咯，一個少少嘅個人活動空間咯。會唔會種下種下俾人偷咗㗎？呢邊唔會嘅，呢邊我都係維持人類㗎啦。都係玩，都係種下玩下、運動下㗎啦。唔係㗎，我哋啲我阿媽好認真㗎，佢煮完之後佢真係攞嚟食㗎。而家呢啲真係有人攞翻去食㗎。佢自己種住都係諗住又可以觀賞又可以食用咁咯。呢邊咧我哋可以出去有個後花園、市政公園，呢度一直延伸過去。禮拜六、禮拜好多人喺度搭帳篷、露營野餐嘅，一個大嘅市政公園。因為我哋啱啱係有自己一個後門可以自由進出，我哋可以進出，但係出面唔可以入嚟啦。將呢我哋嘅私家後花園後門，即係呢個位置。係，我哋可以自由進出，但係出面嘅人唔可以入嚟㗎。即係我哋就可以進出冇問題，即係有人喺度夾住。係啊，我哋有安保嘅，有10票喺邊。係啊，好嘅。話時話咧，今次我哋
即係開車嚟。咁如果譬如我爸阿媽佢咪即係有啲老友啊親戚，咁有時想上嚟探下佢，咁佢哋譬如喺香港嘅話，坐呢一個嗰個高鐵啦。有兩個方式啦，第一個高鐵嘅話就到西九龍到廣州南站大概52分鐘啦，南站再打車過嚟我呢邊大概都係15分鐘左右。所以我哋號稱同香港其實打到1個小時3個圈嘅。第二個咧，你如果係坐香港嘅中旅啊、晉東啊嗰啲港旅直通巴士咧，實際佢係大概2個半鐘左右，可以去到就近嘅祈福酒店過嚟嘅話，大概6分鐘左右，係好方便嘅。我哋之前咧阿爸阿媽問過，好似嗰個富力嗰度咧近少少啊，係咪啊？富力離廣州南站近啲，差唔多幾多，大概爭8分鐘左右啦。8分鐘車程。係啊。我哋整體綠化率咧係達到50%嘅，所以空氣質量係保持得比較好嘅。咁啊，總共而家目前成個即係有幾多個呢個床位啊？因為有時可能我爸阿媽佢哋咧，如果係即係啱咁計啦嚇，咁佢可能會叫啲朋友啊，叫啲街坊啊一齊啊，約翻幾個。介紹下啦。我哋呢邊咧整個佔地面積咧就係呢6棟樓2.5萬方，建築面積嘅話係4.5萬方。我哋目前咧就喺第5號樓。因為我哋整個片區嘅話，佢係分咗2部分嘅。第一部分咧，呢6號樓就係屬於護理區、失能失智嘅照護專區，132個床位，而家都住咗120個老人家左右啦。我哋目前開放嘅1到5號樓咧就活力區嚟嘅，239間房，住滿啊至400人左右。佢一個中型康養社區，唔會太大。我哋啱先喺1號樓嗰度上嚟嘅話，就參觀咗餐廳啦，包括我哋嘅音樂室啦，再到2號樓嘅醫務室啦、棋牌啦。包括撈貓室啦，包括樂器室啦，負1樓嘅乒乓桌球健身房同埋後花園。3號樓1到3棟咧，我哋係啱正式對外開放嘅。4、5號咧係過完7節假期之後先會分期開放嘅，所以住滿嘅話，我哋實際嘅房源係唔多嘅，都係得200零間房啫。呢個住239間房，400人左右。係啊。但係呢度已經有100幾個，呢個係護理嘅，失能失智嘅132個床位，而家都住咗120人左右啦。嗰邊唔使點介紹啦。好，係我哋上去睇下房間啦。呢個咧就我哋第一個房型，我哋叫一居室。按香港個尺數嚟講咧，我哋係建築面積510尺左右，建築面積。佢呢度咧就係一個細房型嚟嘅，最細嘅房型，但係目前嚟講咧，我哋所有房型其實都係南北對流單邊位嘅，所以空氣比較流通。但係呢個房型目前咧已經係冇晒噶啦，預訂滿噶啦，因為呢個房型比較少。單間房間係可唔可以放雙床嘅？可以有啲放2.1米嘅床啦，2張床，佢會將衣櫃放到嗰個6號嘅位置啦。呢個係洗手間係嘛？係，我哋會改造呢個，到時會改造成一個趟門嘅，呢度仲未改造。真正上面嗰啲係交付嘅一個趟門，一個推拉門嘅。呢個就係啱先所講嗰個拉繩啦，係咪？係啊，直接撳呼叫嘅話，呢個咧就緊急拉繩，喺房間、床頭、洗手間、客廳都會有呢啲拉繩嘅，只要撳咗就係直接呼叫到我哋24小時值班前台噶啦。大少少啦，我爸媽呢啲房應該可能唔係好合適佢哋喎。咁我哋再睇下2房1廳啦。口處這裡它是設了12個花園的一個設計，門口上面有2個花園。都幾多嚟，就咁啱定係點㗎？會唔會係咪知我哋過嚟㗎？我哋話係呢度就我哋2房1廳個房型，建築面積係1100尺左右㗎啦。係啊，呢邊就有個主臥。呢個係咪目前最大嘅房型嚟嘅？係啊，呢個係主臥。係呢度有個廚房、客房，有個書房仔咁咯。係啊，就都係推拉嘅，到時係啊，都係改造成推拉門、趟門嘅。但係呢個隔音會唔會唔夠咧？仲可以嘅呢個。係啊，房間嚟啊嘛。係喎。呢個係比啱先嗰個大，同埋好似開揚啲，佢呢個係3面嘅180度，雖然要少3面啦，但係都係個採光概念。佢好長啊，成個一個大家都可以這樣子哇！小孩子會過來睇。過唔過？俾人掃晒波，點算啊？手間嗰條過，
啊，呢個係團購嚇定係旅居啊？係啊，喂，俾人團購晒冇房啦！呢度咧就我哋嘅主力房嘅，建築面積85平方，套內實用係按你個香港嘅話就係900尺左右嘅一房一廳。我哋60%嘅房人呢個房型嚟嘅，最受歡迎嘅。最受歡迎係呢一個。係啊係啊，因為佢格局咧比較方正啲，洗手間乾濕分離，洗手間呢邊乾濕分離嘅。誒會有智能馬桶啦，全自動智能馬桶啦。包括我哋呢邊亦會有一個獨立嘅廚房，獨立嘅廚房可以特別呢個設計好多人都比較中意嘅，有個半開窗嘅設計可以喺度一邊煮熱飯一邊睇下傾偈咁啦，係啊，試一試先，喺度，你可以睇翻張台，翻張台。阿爸阿媽呢啲嗱，阿爸阿媽呢啲咁嘅係嘛最中意啦嗱，我阿爸食完飯係嘛？阿爸爸咪最中意咁樣樣喺度，腳上去咯，係嘛？誒，唔好講啦，出到時俾你見到咪不得了，俾你知道。咁個點樣？呢啲沙發係咪軟暗色中啲啊？係幾比較錯嘅，呢個人體力學原理嘅。咁但係講到咁好，收費如何咧？阿陳總呢個？咁到時嘅話，我哋呢邊咧，實際呢個房人咧，我哋係按金加月費嘅模式。目前咧都係5萬蚊嘅入住保證金。月費嘅話會打個折。目前嚟講，呢個房間咧一個人入住嘅話係11,540左右折後價。11,540。如果兩個人住咧就會優惠啲，就12,840左右，即係13蚊左右啦。咁啊，陳總好似啱先，我見到都好多呢啲考察團係話過嚟，咁因為又唔知道合唔合適，因為畢竟你一住就鎖定比較長嘅時間㗎嘛。有冇啲合同期嘅？有冇啲旅居試住下咁樣嘅？可以啊，我哋有住2日1夜嘅，最長係7天6晚，1個禮拜左右啦。個禮拜係都。禮拜都知根知底㗎啦。咁睇下同阿媽商量下，要唔要過嚟咯？老豆肯定冇問題㗎啦，肯定睇阿媽啫。冇所謂啫，佢去邊都係佢最中意周圍去㗎啦。你哋如果好似成為咗你哋嘅會員之後，咁你哋有唔同嘅地方㗎嘛？可唔可以即係譬如話我去開其他地方旅遊喎，咁我又想去你哋其他嘅社區裏面住，就唔使揾酒店啦。係按當地嘅收費標準支付就可以啦。好嘅。咁就冇咩問題啊，大哥？都冇乜。唔該晒阿陳總啲。係啦，咁啊辛苦你，到時我哋有咩電話聯繫，到時我哋同阿媽商量完之後，再揾你啦，好唔好？好，多謝你啊。唔該晒。OK，唔該晒。好，拜拜。終於可以除翻副眼鏡啦。做啊，即係出到嚟覺得安全啦，冇事啦。啱先我叫你挑剔人哋㗎，你得我挑剔，你又唔挑剔。你有戴眼鏡啊，我挑剔我出唔到嚟啊，驚。你都有戴眼鏡㗎，我呢副透明嘅大佬，我唔戴我揾唔到路行出嚟啫嘛。咁但係睇就睇完啦，咁不如幫未嚟嘅朋友係嘛總結一下，或者係喂你哋有冇啲咩挑剔嘅話，下次我哋一齊過嚟再挑剔下佢都得㗎喎。咁啊，即係講真嗰句啦，你話佢有咩特別挑剔，其實真係冇嘅，因為樣樣佢都叫做該有嘅都有咯，該有嘅嘢都有。但係我發覺咗一樣嘢喎，佢冇泳池喎。因為泳池咁係啊，佢真係冇泳池。但係其實我啱啱即係之前我有問過下，頭先收咗鏡頭之後，咁啊同啲工作人員都問過下，佢附近咧，因為佢好擅長於做一樣嘢咩咧？佢整合呢個周邊嘅啲鋪頭啊，或者各方面嘅資源咁樣嘅。佢話齋你附近度有啲飲食嘅餐飲咧，憑住佢係裏邊嘅居民咧都有折打。咁啊，而且去佢附近呢度幾分鐘呢邊行過去啊。咁啊，有個游泳館嘅，都係有恆溫，即係一樣可以有水游。咁啊，只不過嚟講，即係你話喺個社區裏邊有埋，我自己直接可以去，即係行落樓就游得到，咁啊更加方便。整合咗都係佢優勢。咁但係其實除咗呢個泳池，你有冇其他發覺佢有冇其他啲不足嘅地方？其實呢邊嗱，即係如果我嚟講下，我啲好動啲嘅嚟講咧，我就覺得佢裏邊靜咗少少，唔知係咪今日凍啊？老人家今日出嚟少啲，可能真係凍啦，因為今日而家反而參觀嘅人，參觀人真係都唔少，參觀都唔少。同埋我發覺呢個問題就係佢個地理位置，因為佢
你話近南站確實都近，即係交通上面都係近，但係亦都係咁嘅原因咧，佢就喺個即係市中心咧，算係即係叫近郊少少。咁周圍都係啲樓盤啊咁啊多，咁啊所以咧自然嘅一啲資源，即係譬如江啊、河啊、山呢啲咧就少嗰啲。咁睇你點樣取捨啦，係咪？咁呢啲係有利有弊噶啦，真無論投利不嬲都係咁噶啦。空氣都唔錯嘅，入裏面空氣都唔錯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對於即係有山有水嘅附近嘅話，咁空氣肯定冇得比噶啦。同埋好似了解過我哋門檻上面嘅話都高，即係咁得。頭先佢阿陳總啱啱講就話都係5萬蚊押金入住，咁啊10000零蚊。頭先佢講嗰個一房一廳係13000係嘛？13000蚊兩個。起步條件起步線就高少少。係。床位都中規中矩啦，都有400零張床位，咁係200幾張床位，能夠住400幾人，200幾個床位，400幾人，200幾間房，400幾人。係啦，咁就社區地咧就中型啦，但係都算係咁噶啦。佢同埋有樣好處咧，就話即係佢有樣幾好嘅，係嘛？即係其實都係佢個後門，佢後門嗰度可以直接去黐落個公園度，即係外邊有啲公共嘅公園咁樣嘅。咁啊，呢一樣嘢係多咗，即係無形中多咗空間咯。即係正如我頭先所講，佢就勝在可以整合一啲周邊嘅資源咁樣嘅嘢，但係好多就未必係全部係自己，唔係自己打理嘅話，有啲嘢就變咗佢好難去下即係自己話晒事。咁啊，但係就無形中擴大咗個優勢，呢個係個優點位嚟嘅。咁啊，大致上今日木棉人家嘅話咧，就參觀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你哋想睇其他嘅社區，亦都可以喺度評論區裏邊咧留言一下，或者係有啲咩關於養老嘅問題啊，老人家擔心嘅嘢，我哋亦都可以喺度探討一下嘅。咁同埋最緊要多一句，好唔好？你都可以聯繫我哋，咁我哋可以提前同你安排呢個旅居自己親自過嚟體驗一下嘅。咁佢呢邊旅居咧就短嘅，學似我哋咁過嚟參觀下長少少嘅2日1夜，最長就可以去到係7日6夜嘅。咁裏面包食包住，可以因為親身體驗下先至知道究竟適唔適合自己嘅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同阿 Man 就都係嗰句，未老先籌謀，養老唔使愁。我哋下期見，拜拜。